这是我在香港街頭認識的一位92歲的老奶奶，她還在賣菜。92歲仲喺度賣菜啊？哇，賣咁多菜嘅？呢度賣菜使唔使租金㗎？唔使租金㗎，唔使租政府唔俾我賣嘛，咁好嘅？政府唔收嘛，一毫子租金都唔使啊？唔使。哇，咁好嘅？咁我可唔可以喺呢度租間呢啲嘅可以唔喺度賣㗎？有咩條件先可以㗎？唔使錢啊，政府俾你賣，政府唔收錢啊。哦，唔使租金，佢俾你自力更生咁樣係咪啊？咁你喺呢度擺咗幾耐啦？擺到60年啦。哦，你以前係咪都係呢啲咁樣㗎？全部都唔使錢㗎？哇！婆婆你好犀利啊！咁樣賣菜我都可以買到，可唔可以買到200蚊啊？賺到200蚊啊？係啊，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最多你賺到幾多錢啊？最多賺300啦。最少咧？最少賺100零蚊啦。就賣呢個，同埋呢啲，你賣得咁少㗎？你少啲嘛？幾十件賣咁多咁樣。哇！呢度都好大㗎喎，呢度，你睇下，都算好㗎咯。我幫你拍一個視頻，俾多啲人嚟幫你買呢個菜好唔好？我係做嗰啲拍視頻嘅。哇！呢個番薯都好食㗎，煮番薯糖水好食㗎。你點解呢度都冇人租㗎啊？你買係食唔到㗎嘛，係辛苦㗎。哦，我見到其他嗰啲檔都要俾錢㗎啫，你呢啲都唔使俾錢㗎咋，係咪啊？佢點解咁好嘅？唔使俾錢啊？政府支持WiFi兼困難，佢唔收咯。哦，即係以前咧有收，哦，即係呢2年我冇收。哦，以前回落嚟㗎係咪啊？幾十蚊一個。哦，4千幾蚊一年。哦，以前嘅4千幾蚊一年。而家就唔使錢啦。而家咧因為人困難咧，佢唔使錢。哦，你都好犀利㗎啦，自己又冇攞綜援，要喺度擺檔，好勤力㗎啦！你知唔知香港92歲咗喺度擺檔，算好勤力㗎。你有冇仔女㗎？有個仔有個女。佢都支持你哋擺檔㗎。我過日神我都唔支持嘅。我覺得你呢個係香港正能量嚟嘅。咁你老公咧？我都死咗啦。死咗啦？我10幾歲唔死咗。咁你冇就揾到一個？幾十歲再揾。都係。都唔揾。你睇下嗰啲男人咧，如果你老婆死咗，即刻揾到一個係咪啊？你呢啲好純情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呢度食飯咧係自己煮啊？自己呢度煮飯係咪啊？係啊。哇，好犀利！你呢啲番茄幾錢一斤啊10蚊啊。10蚊一斤。呢個咧？呢個係15啊。哦，呢啲咧？呢個係5蚊。哦，你自己去攞貨啊？唔係，我坐的士去攞就俾人運輸運翻嚟，俾錢人。哦，咁幾錢啊？嗰啲師費啊？幾錢啫？但係都能買得多。買得少就少㗎嘛。呢隻6蚊。啊？6蚊。好。你買其他仔都好㗎，婆婆人好好㗎。我知啊。好勤力㗎。係啊。92歲啦係咪啊？係。92歲啦都喺度賣緊呢啲菜啊。係啊，所以咪見到咪上嚟啲咯，有時。係啊，太勤力啦。熟啲啊！我中意你啊，婆婆喺度。婆婆教你做啲咧，不一裝啲房，焗到咧就拍10幾萬兩個月，做唔到咧就10萬2個月，知唔知啊？你上去焗啊？婆婆人好好㗎。我生緊讀書，你上去讀書先，係啊，讀書啦，出去啦，仲會賺10幾萬兩個月咯。你哋做唔到咪賺萬幾咯，知唔知啊？婆婆係教你啫，知唔知啊？快啲攞住，婆婆你好好聲啊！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你咁好聲嘅？我仲喺度搞細路喎。你睇下，你一邊買餸一邊搞細路，呢啲係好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我仲喺照顧細路仔啊。
我俾心機讀書啊！係啊，啊一定要俾心機讀書啊！唔俾心機讀書，長大好辛苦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嗯，呢啲菜係邊度入翻嚟嘅呢啲菜啊？啲上早嚟嘅，而家佢呢個仔女會唔會俾啲錢家用你㗎？唔想俾你俾家用真係佢真係擔到啊！咁你仲俾錢佢啲仔冇？我就係幾心嚟，嗯我買層買樓，嗯俾即係200萬啦，嗯我俾60萬佢，嗯，佢咪賺咗工咯。哇！你咁好嘅，俾呢個仔60萬，自己買菜賺到60萬，俾呢個仔去買樓，你真係好叻㗎啦！我一個仔2層樓，呢個仔2層樓啊， 2個仔4層樓。咁犀利！你救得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啲年輕人咧好懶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都咧好後生就唔會做嘢㗎啦。但係你而家93歲係咪啊？92歲仲喺度擺檔，你睇下幾犀利！婆婆啊，我要同你學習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可唔可以同你做個朋友，婆婆？嚟，我幾3歲做咩嚟啊？幾3歲我都可以同你做朋友㗎嘛？拍緊嗰啲正能量嗰啲視頻嚟嘅，會好多人見到你會買呢個菜嘅。婆婆，嗰條菜賣俾我，你睇下幾錢？買咗你條菜，啊，買翻嘅就20蚊。俾20蚊你，就俾多10蚊你。係唔該晒你啦，你咁好㗎？我拍咗你條片啊，幫你同我講咁多嘢。呢人咁好，乜都同我講。嗯，呢啲就唔會壞話，就唔會衰話。係啊，我係想好多人見到你咁努力，知唔知啊？好話。係啊，啲好人嚟㗎嘛，即係教人係啊，好去嘛，又唔會教人衰係嘛？係。教人衰就唔好，係嘛？我也要回去了，不能打擾婆婆在賣菜了。婆婆在旺角賣菜賣了60年，92歲高齡了卻還在堅持。婆婆這麼努力，我們年輕人有什麼不去努力的呢？你一個檔養咗4個仔女，係算犀利㗎啦。婆婆我走啦，我下次嚟睇你好嘛？唔該晒你個大白菜，我走啦，拜拜。係。嗯。